宮西達也小卡車系列繪本《小紅同小粉》。我係卡車小紅，我嘅工作係送貨。我而家要去狸貓叔叔嘅屋企度攞貨啦。到咗狸貓叔叔屋企，狸貓叔叔話：小紅，唔該你哋兩個將呢啲箱送到去畢加索博物館啊。我哋兩個？仲有邊一個啊？小紅就問啦。係我啊。呢個時候，一部粉紅色嘅卡車仔就開咗過嚟。我有啲怕醜，係個好細膽嘅喊包嚟嘅。小紅，請你多多關照啊。小粉喺樹後面好細聲咁講：嗱，呢一次啲貨物比較容易壞嘅，你哋路上面要小心啲噃。狸貓叔叔講完之後，小紅同小粉裝完貨就出發啦。佢哋上咗高速公路，嗰度好多車㗎，而且步步都開得好快，好得人驚啊！小粉震騰騰咁左閃右避，慢吞吞咁行，好快佢後邊就塞咗好多車啦。對唔住啊！小粉喊咗起身添。小粉啊，唔緊要噶，你靠左邊行啦，跟喺我後邊，加油啊！小紅好溫柔咁話。小粉跟住小紅講嘅咁，行喺馬路嘅左邊，後邊嘅車全部都從右邊超咗過去，好快就唔再塞車啦。小粉啊，我行先啊！小粉啊，加油啊！小粉，小心啲咯！大家都喺度鼓勵緊小粉。多謝大家。小粉慢慢高興起身啦。佢哋行過咗城市，嚟到咗山路。小紅，好得人驚，好高啊！唔得啦，我唔行啦。啱啱入大山啫，小粉就喊到停咗落嚟。唔緊要嘅，小粉，慢慢開啦，我信你得嘅。行啦，唔好輕易放棄啊！喺小紅嘅鼓勵之下，小粉慢慢咁向前行。呢個時候，哎呀，山體滑坡啊！小粉小心啊！咁唔一聲，嚿岩石啱啱好落咗喺佢哋嘅前邊。係啦，我哋俾嚿石攔住咗啊，行唔到啦！小粉喊咗起身咯。就喺呢一個時候，啊，嚿岩石！咁細嚿石頭太簡單啦，原來係道路清障車叔叔嚟咗啊！小紅、小粉，無論咩時候都唔可以輕易放棄噶，只要加倍努力，一定可以克服困難嘅。路係幾時都會有噶。多謝你啊，叔叔，我會加油噶。多謝你啊，叔叔，我會加油噶。小粉抹咗啲眼淚。就咁，佢哋兩個喺道路清障車叔叔嘅幫助之下，向山下邊行咗去啦。但係，哎呀，呢度係邊度啊？小紅話：哇，係飛機場啊！小紅大聲咁嗌：係啦，我哋要去畢加索博物館嘅，點解會嚟咗相反方向嘅？咁點算啊？已經嚟唔切啦！小粉啲眼淚又喺度叭叭聲咁流落嚟。小粉，唔好放棄啊！無論咩時候，堅持到底都係最重要嘅。小紅話：堅持到底係最重要嘅。冇錯，堅持到底係最重要噶。飛機叔叔溫柔咁話，然後飛機叔叔就打開咗佢嘅飛機頭。嗱，快啲入嚟啦！叔叔依家就帶你哋過去啦。啊，係啦，你哋要去邊度啊？畢加索博物館啊！小粉話：哦，我哋好快就可以飛到去附近嘅機場噶啦，快啲上嚟啦，即刻出發！小紅同小粉高高興興咁入咗部飛機裏邊，起飛，出發！飛機叔叔帶住佢哋，好快咁就飛到去畢加索博物館附近嘅機場。叔叔，多謝你啊！小紅、小粉，加油啦！喺飛機叔叔嘅鼓勵之下，佢哋兩個繼續向前行。喺佢哋嘅面前出現咗一座吊橋啊！風一吹，嗰座吊橋就搖嚟搖去。
小紅，我哋只可以由呢度過啊？冇第啲路去博物館啦咩？小粉問。小紅話。於是佢哋就開始慢慢咁行上咗吊橋。就喺呢個時候，呼，有一陣大風吹咗過嚟。哇，好驚啊，好驚啊！我唔敢過去啦。小紅喊住話。呢個時候，冇膽鬼，道路清障車叔叔同飛機叔叔唔係講過啦咩？要堅持到底。你唔係亦都話過我咩？無論咩時候都唔可以輕易放棄噶，堅持到底係最重要噶。小粉講完之後，自己就行咗上吊橋先啦。小紅就跟住小粉，好小心咁行喺後邊。小粉，你好犀利啊！你已經唔再係冇膽鬼啦。小紅話。但係風太大啦，小粉根本都聽唔到。佢哋行過咗吊橋。好嘢，我哋過咗嚟啦！過埋呢個山丘，畢加索博物館就喺眼前啦。博物館嘅狐狸館長喺度入手啦。小紅同小粉踩行友跑咗過去，咻！但係速度太快啦。停唔到落嚟啦！佢哋喺博物館前面嚟咗個急剎車，由於落山嘅衝力太大，又突然間剎車，結果箱裏面啲貨物乒乒乓乓全部跌晒落地。好唔容易先送到嚟嘅貨，狸貓叔叔仲話要我哋路上小心添噶。點知最後全部都碎晒啦，真係對唔住啊！小粉喊住話。狐狸館長就打開咗個箱，望咗一下就講：唔緊要啊，冇打爛呢，你哋等陣先吓。講完，狐狸館長就將箱裏面啲貨物拼埋晒一齊，你哋睇下啦。館長三兩下手勢，就將箱裏面嗰啲散修修嘅嘢砌成咗一副好巨大嘅恐龍骨啦。原來箱裏面嗰啲全部都係恐龍嘅骨頭碎片嚟噶。呢個其實係聽日恐龍展開幕要用嘅骨骼啊，佢本身就係一件件散開噶啦，所以小粉啊，唔使喊啦。狐狸館長話：我先冇喊啊，我早就唔係喊包冇膽鬼啦。小粉好高興咁笑咗起身，佢成長咗啦。